不經不覺，終於踏入30歲。如果可以同20歲嘅自己講一句話，我會同佢講：唔好咁急。你唔需要急住賺錢，因為錢永遠追唔完。你唔需要急住扮成熟，因為真正嘅成熟係要靠時間浸出嚟。你唔需要為咗迎合他人而抹走自己，更加唔需要為咗所謂嘅成功而犧牲健康。20歲你可能會覺得自己乜嘢都冇，冇錢、冇人物、冇經驗，但其實你有一樣好寶貴嘅資產，就係時間。記得唔好急，因為你急就會亂，亂就會錯。而20歲最寶貴嘅唔係快，而係有本錢去試，去體驗多啲，去世界各地睇下，去認識唔同嘅人，做唔同嘅事，失敗都唔緊要，因為咁你先至會明白知道自己真正中意乜，唔中意啲乜。記住，人哋追求嘅未必適合你，而你渴望嘅又未必人人明白。但係唔緊要嘅，因為你永遠係最清楚自己嗰個。所以趁仲有青春，請你記得以終為始，勇敢去體驗，勇敢去選擇。等未來嘅你回望今日嘅時候，就會感激自己冇白白揮霍。